Hello，大家好，好耐冇見啦，Susan 姐又同大家見面啦。呢排呢條片遲咗少少，咁呢我呢今期呢就同大家講一隻水果機，近期賣得好好嘅水果機，一大一細，嗱，係咪差別好大呢？咁呢我哋先講翻呢一隻迷你款噶，係咪手掌大嘅迷你手機啊？嗱，細細隻嘅。睇個外觀先啊，跟住咧我哋就睇佢嗰個功能，撳出嚟俾大家睇下。呢個咧係國際版嚟噶，即係全球都可以用噶。佢可以睇 YouTube 啊，同埋 GoToBig 啊，或者係 TikTok 啊，呢啲 WhatsApp 呢啲全部都可以都有噶啦。嗰啲本機係有噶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如果係影相咧嗱，係咪好清啊？好清晰噶哦！呢啲膜未撕開噶，呢個係個保護貼嚟噶。推出嚟嗱，電話呢全球通噶，全部都可以用到噶。咁咧，你個呢個就咁樣手掌大噶啦。咁如果你咁樣拎住，係咪好好睇咧？細細隻噶。咁咧呢個咧俾啲小朋友啊，或者老人家啊，或者自己做備用機啊，出遠門啊，攞嚟做備用機係相當之好噶。唔錯噶，呢個咧嗱，我哋就擺住呢度先。頭先我哋呢隻講完啦，咁我哋跟住落嚟講呢一隻大嘅水果機嗱，呢個就好有手感噶啦，揸喺手度，呢個質感真係靚噶，1:1嘅呢個外觀，呢個嚟睇下呢個轉個圈俾大家睇下呢個。今日啱啱到貨噶，Susan 姐已經等唔切噶啦，一定要拍俾大家睇下先。然後咧，我哋都係開翻個機俾大家睇下。呢度入邊一樣係可以睇，都係全球通嚟噶，一樣係可以睇 YouTube 啊、TikTok 啊、WhatsApp 啊，呢啲全部都有噶啦。呢啲功能全部都有噶啦。仲有呢個可以自己下載軟件噶。嗱，咁主要嗰啲軟件都係有噶啦，咁你如果係需要啲咩嘢自己下載啦，我哋再去睇睇佢嗰個像素，呢度可以自己調噶喎，有美顏噶，有好多個模式噶，你可以自己調咯，係咪？拍照呢啲嗱，可以自己有好多可以近啲噶，遠啲噶，嗱，呢度呢個都有噶啦，咁我哋推出嚟先，嗱。呢個咧，我示範俾大家聽下，哇，真係唔錯喎！咁樣真係好有手感，呢一個真係好好。咁咧呢個咧，我哋嘅特點咧，呢個之前咧有其他人拍過嗰隻咧係唔可以裝我哋市場嗰啲手機殼噶，即係同我哋嗰隻大嗰隻圓噶。嗰啲手機殼係裝唔到嘅，咁我哋呢一隻咧係一嘅，係 OK 嘅，係冇問題嘅，即係我喺個市場買嗰個手機殼嚟嘅呢一個，我哋裝落去係冇問題嘅啦，裝俾大家睇下，嗱，完美，呢個唔靚噶，你自己中意咩嘢殼，咩嘢花色啊，咩嘢粉色，你可以自己買然後吸落去，係冇問題嘅，咩嘢色都有噶啦，咁呢隻咧係有3個顏色，嗱，有橙色、白色同埋藍色，咁咧佢嘅配件咧就有呢一個，佢入邊有呢個透明膠套嘅，透明嘅，咁就唔係呢個彩色噶啦，仲有呢個數據線，仲有個芒貼，嗱，大嘅水果機咧就有配埋呢個配件噶啦，咁呢個細嘅咧個配件咧就一樣係有個手機殼，同埋一條可以掛喺頸度嘅呢一度嘅，嗱。細細隻可以掛住唔使攞佢噶啦，同埋一個數據線，一個插頭，同埋個芒貼佢都已經貼好噶啦。嗱，呢個咧就有咁多個配件。咁咧我哋跟住落嚟咧，仲有我角頭擺住呢一隻，呢隻叫乜嘢啊？叫翻譯手機殼，可以帶翻譯噶，即係咧你個手機下載一個 app， 然後咧你可以同對方講嘢，即係如果我講普通話嘅話，佢要翻譯成英文咧係 OK 嘅，係冇問題嘅。咁如果你係英文咧，要翻譯成中文咧，我
我而家咧示範俾大家睇下，呢個係佢個包裝嚟嘅啊，我擺一邊先。咁咧，我示範俾大家睇下，呢一個咧就係我入好去嗰個 app 嚟噶啦。你可以呢度一鍵翻譯，你呢度自己可以揀噶嘛，係咪？自己可以揀自己中意啲語言啊，你中意咩嘢就自己揀咯。咁呢個係蒲倉嗰個模式嚟噶。咁我哋可以去微信嗰度同人哋傾偈。同人傾偈，譬如我而家撳入去，我咧就同自己講啦，同我講啦，同我講嘢。不如我而家咧我就講，我咧就講話你好啊，你最近開唔開心啊？咁咧我就講翻呢個咁樣㗎。嗱，佢就翻譯成英文噶啦，因為我係講粵語噶，我係講粵語噶，然後咧佢就翻譯成英文啦。即係你如果係同對方講嘢，佢係要翻譯成乜嘢，你喺嗰個 app 入邊調好佢，然後佢就講出嚟係乜嘢嚟噶。呢個真係好方便噶，即係又係一個手機殼啦，又可以做翻譯啦。佢咧顏色係好多個顏色噶，佢有4隻顏色。我呢度就冇擺出嚟啦，因為我俾大家展示下睇下嗰個顏色係咩顏色啊？佢有白色同埋橙色。等一等啊，我搵張圖片俾大家睇下，有橙色啦，我搵張圖片啊，嗱，俾大家睇下個顏色係咩顏色。嗱，佢有黑色、白色噶，佢係米白色嚟嘅，唔係嗰隻好白色嗰隻色嚟嘅，同埋橙色啦、藍色啦，4隻顏色就係呢一個嚟噶。但係咧，佢都有唔同尺寸噶，佢有15、16、17呢3個尺寸，同埋大細嘅尺寸都有噶。呢啲顏色睇你需要邊一個型號啊，你可以話我知，或者你到店試試嗰個尺寸。我哋而家個用品咧就係個17嘅平衡型號。如果你個手機係16啊或者15啊，你同我講幾個尺寸，邊一個尺寸我就攞邊一個尺寸俾你噶啦，顏色係一樣嘅。咁咧，我哋跟住落嚟個環節咧就價錢個環節啦。咁呢個我價錢咧係做到俾大家200蚊嘅港幣帶走佢，200蚊呢一個翻譯手機殼，呢個就200蚊。咁我哋個迷你手機咧，嗱，我呢度擺好先，佢要跌落嚟。迷你手機咧就我哋咧係送埋呢一張128G 嘅卡，一齊係450蚊港幣帶走佢，送埋呢個128G 嘅卡，呢一個就係細隻嘅。咁呢部大部嘅咧，我哋一樣係有送埋呢一張128G 嘅卡，係做到俾大家係538港幣。咁如果你話要兌翻人民幣都可以噶，接翻佢就得噶啦，冇問題噶。咁我呢個價錢咧講出去咧就係港幣嚟噶。咁咧你睇一睇我哋隔籬呢一隻平板，大家都好熟悉噶啦，好熟面口噶啦，就係 BeamMix 3個尺寸嘅平板，一個8.7寸，一個11.4寸，一個13.3寸，係磨砂屏噶。我哋咧上一條片咧有講到嗰個活動價錢，嗰個活動噶。咁咧我哋今期嘅活動咧仲喺度繼續緊噶，係咩活動啊？噔噔噔噔，係呢一個抽獎紅包現金嚟噶，呢個抽獎紅包嚟噶。咁價錢咧大家都應該知噶啦，可以微信我或者係到店睇睇又得。如果你想知道我哋啲新朋友咧，如果想知道啲參數係幾多啊，我可以微信我，然後我發啲資料俾你睇。價錢咧我都係相當於之優惠噶啦。我哋都有其他嘅禮物送噶，仲有啲一機一碼嗰啲 app 嚟噶。好啦，我哋跟住下一個產品，跟住咧我哋講呢一隻介紹呢隻卡拉 OK 機噶。嗱，呢隻顏色好靚哦，黃金色噶，Susan姐都好中意噶。
嗱，有黑色同埋呢啲大細尺寸都唔一樣噶。咁我哋介紹呢一隻先啊，推出個界面先。嗱，佢咧就可以睇電視啦、睇電影呢，全部都冇問題噶啦。嗱，有好多 K 歌嗰啲 app 嚟噶啦，有好多噶，呢啲我就唔詳細講噶啦。咁咧呢個兩支咪啦，同埋後邊咧呢個功能咧，我都係同大家講一下。呢個嗱，呢個咧就係 USB 嚟噶，咁呢個就係 HDMI 線可以投落電視嘅。呢一邊插 HDMI，呢邊插喺呢條線插呢度，然後有一邊咧就插電視，就可以同電視投屏同步噶啦。咁呢個就係充電，呢個係 AUX， 即係可以插音頻線啦、OTG 啊，同埋呢個加麥都 OK 噶。同埋呢一個咧可以自己如果你話唱歌唔中意俾人哋聽到啊，或者話唱得唔好聽，覺得怕醜啊，你就自己用個耳機嚟插，然後自己唱自己聽咯。咁咧，我哋就去睇嗰個 KT 杯。咁呢個 app 咧，你睇下，呢個 app 咧係更新咗噶。佢呢個 app 咧入邊嗰啲歌咧仲更加多。佢以前嗰個係幾十萬噶咋，咁而家呢個係千萬條噶啦，已經升級咗好多噶啦，有千萬條首歌喺呢度噶啦。嗱，聽下個聲係點啊？我就冇點到歌啦，是但咁樣俾大家聽一聽啊。好啦，聽下，然後咧，我哋睇翻呢兩隻麥。呢兩支咪咧都係可以用嚟做點歌噶，可以用呢兩支咪嚟點歌噶。我開一開嗰個聲俾大家聽下，嗰個聲係點啊 ？Hello， 大家好嘛？嗱，呢個聲好可以自己調大細聲噶喎，聲唔錯喎。可以兩個人唱，如果四個人咧，可以自己加咪插喺後邊呢個入邊，可以自己四個人唱又得，六個人唱又得。睇你嗰個咪係一拖幾噶，咁咧我哋咧而家有個我哋而家活動期間咧，我哋有俾一個一機一碼嘅 app 俾大家睇電視睇電影都冇問題嘅，即係相當於話呢個機可以做呢個 app 咧係做電視盒仔睇都冇問題嘅，又可以唱歌啦，又可以用嚟睇電視啦，一個電視盒仔咁樣咯。咁咧呢個 app 咧我就展示俾大家睇下。咁我呢部機係冇展示嘅，我就擺喺呢一部黑色呢一度呢個，我呢擺呢度黑色呢個嘅位置。咁咧我就揾個地方遮一遮呢一個位置，因為嗰個唔可以俾大家睇到。我就哇好勁喎！嗱，聲真係唔錯喎。唔使睇，呢度冇睇下，可以睇下呢度點啊？有好多 app 自己可以揀噶。英格蘭超級聯賽。嗱，呢度好多 app 可以自己揀啊。嗱，呢度我就唔展示咁多噶啦。亞洲聯合財務，中谷借錢緊要還，咪俾錢。咁咧呢個就真係可以俾大家睇到電視、電影或者撈新聞、英超呢啲係全部冇問題噶。當一個盒仔睇噶啦，咁呢個係我哋俾大家免費睇嘅喎。呢一個機咧，我哋仲有個包包噶，佢本身有個包包可以裝呢一部機噶。咁黑色嗰啲就冇噶啦，淨係呢金色呢隻有噶咋。咁呢隻個價錢咧，今期就俾到大家係1569。嗱，嗰個包包我攞俾大家睇下，個包包係裝呢個啱啱好噶。會咁樣噶，如果係大家出去玩啊，或者去聚餐啊，可以咁樣孭住啊，可以咁樣孭住。呢個好穩陣啊，呢個包嘅質地好好喎。呢個包包咧，佢有防滑噶，同埋防雨噶。你就算淋到雨咧，你個機擺喺入邊，佢係冇嘢噶，唔會整濕佢噶。呢個包包真係好實用喎。呢部機就有呢個包包。咁如果
中意我哋呢啲機卡拉 OK 機嘅話，可以微信我啊，係咪？素晨姐可以微信素晨姐，或者你親自到店睇睇又得。咁咧，今期咧我哋呢條片就到呢一度，都係講翻我呢條片嚟得比較遲，但係如果一有時間咧，素晨姐就會更新產品噶啦。拜拜，下一期見啊！